大家好，有我 Pro 76嘅小西啦。今日同大家實試嘅咧就係呢隻已經喺耳仔上邊嘅一個 SOX OpenDots One 嘅一個耳夾式嘅藍牙耳機啊。其實喺街上面咧見到而家除咗好多人用一啲普通耳掛式嘅開放式耳機之外咧，呢一類嘅耳夾式耳機咧都非常之多人選購嘅，因為咧就喺個耳仔夾上去嚟講咧個舒服度係咪真係會好啲咧？咁呢個真係要實試過先知。但係咧有好多朋友咧戴完之後咧就話，除咗係耳機之外咧，仲會係一個吊飾或者係一個首飾嘅一部分啊！咁究竟呢隻耳機咧嗰個效果、聽歌同埋睇戲係點咧？因為佢仲有埋呢個杜比 Audio 嘅加持啊嘛！我又唔好講咁多啦，即刻同大家實試一下。未同大家實試之前咧，提下大家訂閱我哋嘅 channel， 撳鐘仔，撳埋個全部啊！咁我哋有新嘅耳機、家庭影院、Hi-Fi Gadget 嘅評測都可以即時通知到你啦。面前就一個嘅 SOX OpenDots One 嘅一個耳機嘅盒啦，咁啊見到佢咧一開波就已經有隻耳機擺咗喺度。咁而家咧 SOX 呢一個嘅包裝咧就全環保添啊！嗱，咁顏色咧就兩隻喺晒度啦，一隻咧就係原石黑啊，一隻就係星際灰嘅。咁喺充電盒嘅正面咧就會有粒燈嘅，呢粒燈咧就係我嚟做翻個充電嘅顯示啊。呢個充電盒嘅底咧就會有一個 USB-C 嘅充電插孔啊，而佢嘅背面咧就會有粒掣，咁咧撳實佢咧就可以做呢個藍牙嘅配對啊。隻耳機咧其實就係一個類似耳夾仔嘅一個設計嚟嘅，佢用磁吸嘅方式咧擺喺個充電座度啦。耳機單元咧就會喺圓形呢一邊嘅，咁下邊呢一個咧就會係一個處理器嚟嘅。咁隻耳機咧其實就會有一啲嘅散射孔咧，就我嚟出翻嗰個聲音嘅效果啊。機底咧仲會有兩粒咧，就係我嚟做翻呢個充電嘅接觸點嘅。嗱，咁呢兩隻耳機咧，其實就冇分左右嘅，咁只要咧你就插到落個耳仔度，個單元咧對翻你個耳窩咧，基本上咧就已經 OK 噶啦。你左右兩邊調轉都冇問題嘅，因為咧佢會用個 AI 咧嚟去 sense 你嘅耳機喺左邊定喺右邊咧，就同你做翻呢一個嘅對接啊。咁係非常之方便，亦都非常之人性化，因為兩隻耳機基本上係一模一樣啊。咁所以咧，如果預期要分左右咧，不如咧就由翻個 AI 去幫你去分左右，就會更加好啦。咁打上去嘅時候咧，其實你就會見到啦，佢會夾住你嗰個耳仔嘅位置嘅。咁咧就真係相對咧比較上用耳掛式嚟講咧，係會輕鬆啲喎。雖然耳機細細啊，咁但係咧入邊嘅技術咧都非常之多嘅一啲含量喺度嘅。咁啊，不如同大家咧先分享埋咧呢一隻 SOX 嘅 OpenDots One 嘅一個耳夾式耳機嘅技術規格，跟住同大家咧玩下個 app， 同埋咧試下佢啲聲音效果係點先。呢一隻 SOX 嘅 OpenDots One 咧係佢哋首款嘅耳夾式藍牙耳機嚟嘅，咁啊擁有呢一個杜比 Audio 嘅音效加持啊，配搭呢一個 Bass Freer 嘅低頻聚合技術啊，內磁式咧 11.8mm 嘅雙驅動單元啊，亦都等效咧呢個 16mm 嘅驅動單元嘅效果嘅喎。對稱雙單元嘅設計啊，令到佢嗰個低音咧更加之聚焦㗎。嗱，佢嘅夾片咧就用咗呢個0.19mm 嘅超薄鈦片同埋動態預緊力嘅設計，可以根據唔同嘅耳型咧夾緊耳仔，但係咧就亦都唔會令到大家有唔舒服嘅感覺㗎。0.6個 gram 嘅輕巧機身，長時間戴咧都比較上輕鬆啊！亦都有佢哋嘅 Direct Pitch 嘅一個定向聲場技術，有4個咪嘅 AI 通話降噪技術啊，可以咧有效降低96.8% 嘅環境噪音㗎。耳機咧就支援呢個 IP54嘅防水防塵設計，藍牙版本方面咧就係5.4嘅噃。咁藍牙嘅編碼咧就包括咗有 SBC 啦同埋 AAC 嘅。續航能力方面咧就可以咧就玩到10個鐘頭嘅，配合埋充電盒咧可以玩到40個鐘頭添嘅喎。亦都配合埋呢個快速充電嘅，充電10分鐘就可以玩到2個鐘頭嘅。耳機嘅待機時間咧最高可以去到270日嘅噃。顏色方面就有原石黑同埋星際灰嘅，售價咧就係1599蚊。同大家分享完技術之後咧，就會見到啦，有好多 SOX 嘅一啲專利咧都會放咗落去嘅，譬如有 Direct Pitch 啊等等啊，咁啊令到咧佢個音色會做得更加好。因為咧 SOX 咧其實都做咗好多唔同嘅耳機嘅經驗㗎啦，咁啊開放式耳機更加咧就係即係首屈一指添。咁所以咧佢呢一啲嘅耳夾式咧，其實基本上咧對佢嚟講咧，只有更加好啊，就沒有太大嘅難度啊。而佢咧亦都係個 app 咧非常之功能齊全同埋實用見稱嘅。咁今次咧小西用嘅手機咧就會係 iPhone 16 Pro Max 嘅。咁啊開咗個 app 之後咧就會見到啦，隻耳機咧就已經好清楚見到左右兩邊嘅電量啦，同埋嗰個耳機盒嘅電量嘅。咁再下邊咧就會有個杜比 Audio 嘅開關嘅一個option 啊。咁啊睇戲嘅時候咧開杜比 Audio 咧就會更加好嘅。咁啊其實聽歌都得嘅，咁只不過睇下你自己覺得個口味啱唔啱啦。
咁聲音模式方面咧，就會有標準啦、人聲啦、低頻增強啦，同埋私隱保護喎，咁得意嘅。仲有個自定啊，咁自定入邊咧就會有5個唔同嘅 EQ 可以俾大家咧自己預製一個啊。咁啊，另外咧亦都有呢個雙設備連接啦。咁啊，如果咧你個耳機咧係想配多幾個唔同嘅 device 啫，咁呢一個雙設備就要開咗佢。咁而家我就暫時唔開住。手勢控制有啲咩揀啊？咁樣double click 佢咧就會有啲咩功能嘅，譬如播放啊、暫停啊，或者係靈敏度幾多啊？咁啊，雙 click 又會係點啦？長按又會係點啦？呢啲咧都可以喺度咧設定一番嘅。咁啊，又有埋嗰啲尋找耳機啊、智能佩戴檢測啊，呢一個通話期間咪高峰降噪喎，呢個技術都幾正。咁開始咗呢一個嘅功能之後咧，佢就會提示你喺下次通話嘅時候咧，先至會着翻呢個功能啊。咁而家咧就開閂嘅時候，其實就會有個咁嘅提示嘅。咁啊，跟住咧就去呢一個右手邊上邊嘅齒輪位置啦。其實喺呢個設定入邊咧，都有好多咧就已經喺第一頁見到㗎啦。咁啊，反而冇嘅咧就係固件升級啦。咁啊，嚟到呢度咧，通常咧如果大家第一次買翻個耳機咧，我都幾建議大家即刻就 update 咗最新嘅 firmware 啊，呢個最新嘅固件先。咁啊，跟住咧就可以 update 到呢一個耳機最新嘅 function 啊嘛，係咪？咁跟住之後啲智能佩戴啊、左右耳檢測呢啲開唔開啊，都係喺呢度 set 翻嘅。咁不如而家咧先同大家咧就播幾首唔同嘅歌，聽一聽個效果。跟住之後咧喺 YouTube 同埋 Netflix 咧揾啲戲試下咧，佢呢個杜比 Audio 係咪真係有啲料到先？而家咧我哋就去 KKBox 度揾啲歌聽下先。咁啊呢期咧其實就聽咗幾首，有個女歌手啲歌咧都幾正嘅。咁啊第一個咧就聽下葉巧琳嘅小傷疤先。我覺得咧佢係一個幾舒服嘅效果，你戴咗佢又唔係好覺啦。咁跟住咧，你播歌咧，亦都唔係好覺個耳機播緊歌嘅。你會以為喺我嘅後邊咧有一對喇叭喺度播緊歌，即係好似嗰啲 background music 咁樣。咁你就一路就會聽緊歌，但係咧你整體嚟講咧，你會覺得自己係冇帶任何嘢嘅，除咗個側跟耳仔夾住，輕輕咁樣掂住你之外，呢個比起耳掛式好嘅咧，就係佢唔使好似耳機咁樣即係戴住啦，掛住啲仔咧，又唔使好似眼鏡咁啦。如果戴眼鏡嘅朋友咧，如果你用一啲耳掛式嗰啲咧，其實有兩件嘢喺度咧，係會有少少唔方便嘅。咁呢一個設計咧，正正就係對於一啲戴眼鏡嘅朋友係非常之好啦，即係好似我而家咁啊。咁但係佢個聲音咧，我覺得佢嗰個三頻都幾平均嘅喎。雖然係而家嚟即係隔咗一個空氣嘅聲音啊，但係啲聲嘅人聲啊、啲音樂嗰啲都係清楚聽得到晒嘅喎。除咗現場嘅空氣聲我可以收埋之外，嗱而家我係用緊80% 嘅音壓，我都仲聽到自己講嘢啦，係舒服自然嗰種聽到自己講嘢喎。但係另外咧，亦都聽到有隻喇叭仔喺我耳仔發聲，我覺得佢係 highlight 人聲先嘅。Misia 嗰個人聲咧係比較突出啲啊。咁我睇下佢嘅 EQ 又教下啲唔同嘅 setting 先。嗱一轉標準模式咧，所有音樂同埋人聲咧都再升咗一級，大聲咗嘅，都係中頻為主㗎。咁但係頭先嗰個就更加多啦。人聲模式咧就會將人聲 Misia 嘅最高嗰啲位置咧就提升咗，其他就唔係太大分別嘅。嗱低頻模式幾舒服喎，因為佢會加強咗個低音。但係喺加強嘅低音嗱，以前咧開放式耳機嘅加強低音有機會令到單元有失真嘅情況嘅。而家咧睇佢呢一隻嘅低音單元，成個嘅動圈單元咧做出嚟嗰個平均音色都係舒服嘅喎，同埋咧佢個低音大得嚟咧，佢唔會有炒耳同埋有頂唔順嘅感覺啊！我而家已經開始聽唔到自己講嘢，因為大聲到。但係漏音方面應該都唔算犀利啊，因為而家我個咪收聲咧，你哋都應該聽唔到。但係我而家已經好大聲㗎啦，耳仔。好咁啊，我覺得幾唔錯嘅，呢個低頻模式係我幾喜歡嘅一個音色啊。咁跟住就再聽多首爆啲嘅暴走女團啊！Collar 嘅，哇！呢個低音好勁。咁呢個低頻增強模式底下，我覺得就還叫可以喎。一下下打出嚟嗰啲鼓聲咧，都唔會散嘅喎。咁而家應該你哋都聽唔到我個聲，但我喺耳仔度都已經係好大聲。嗱，呢個幾個 mode 咧，我自己覺得咧，個低頻增強模式係最啱聽 pop music 啊。Even 就算係暴走女團呢啲咁多 beat 啊、咁多低音啊、咁多電子音樂嗰啲咧，我覺得都係可以唔錯啊。即係如果要去比較嘅話咧，呢一個耳夾式嘅藍牙耳機，佢出嚟嗰個音色咧，同入耳式嘅比較咧，我覺得都有70%嗰種完整性。即係就算 even 係一個間接式嘅單元爆出嚟嘅聲音，
佢都可以有入耳式嘅7成，我覺得好勁噶咯喎，其實啊。跟住試下咧，就聽下鄭伊健同埋伊人嘅久別重逢啦，聽下啲慢歌男聲啦，睇下點樣。哦，哇，個低音好勁喎，個人聲男聲都勁厚喎。咁我反而覺得咧，如果係聽男聲咧，佢轉翻去標準模式會啱啲喎。Even 咧係快歌又好啦，慢歌都好啦。咁其實喺呢個耳機單元出嚟嘅聲音，我覺得都叫做非常之唔錯啊。咁喺開放式耳機嚟講咧，佢算係一個幾高質嘅一個單元質料。頭先咧，我哋聽歌咧都係用咗呢個冇開杜比 Audio 嘅模式嘅。咁而家咧試埋咧開杜比 Audio 咧，睇下聽歌有啲咩唔同先。咁我咧就揀咗一首謝霆鋒嘅《逆行》啊，試一試個效果啊！咁呢首歌如果大家有印象都係好多低音嘅。咁首先咧，而家咧我就係用翻呢個標準模式先嘅。咁開個杜比 Audio， 佢呢一個杜比 Audio 嘅模式咧，即係就係會多少少空間感，多少少 reverb 嚟去做翻呢一個3D 嘅感覺嘅。咁但係好少嘅啫。唔同我哋平時玩開杜比 Atmos 嗰種嘅 3D 嘅，佢淨係做啲空間感，同埋咧令到個音場闊少少嘅啫。聽歌嚟講咧，就未必話一個好好嘅玩法啊，反而咧就睇戲我諗會正啲。咁而家咧我就喺 Netflix 入邊咧揾咗呢一個《職業特工隊：死亡清算》嘅上集嚟睇。咁咧佢就會有 Dolby Vision 啦，同埋 Full HD 嘅畫質啦，同埋呢個 Spatial Audio 嘅。呢個 Spatial Audio 咧 ，even 有冇杜比 Audio 嘅加持咧，其實佢都可以享受到嘅。Grace, you gotta pull over. Grace. 喺呢個開關杜比 Audio 嘅功能上邊咧，喺嗰個人聲對白同埋個空間感嚟講咧，係會相對嚟講咧空間感闊啲啦。人聲對白咧嗰個低頻量都會靚啲嘅。人聲中置嘅效果咧，你就會覺得咦喎個聲音個劇院味重啲喎，令到咧你嗰個聽落去個感覺咧有少少似喺 hall 上面睇呢一套電影嘅效果啊。咁 so far 咧呢一個嘅杜比 Audio 嘅 option 咧喺呢一個SOX 嘅 Open Dock One 上面咧，其實我覺得係非常之啱用啊！喺睇戲上邊。除咗係頭先講嘅聲音效果同埋睇戲效果之外咧，咁啊當然就要試下咧佢呢個通話同埋其他唔同嘅功能啦。而家咧即刻落去同大家實試埋佢。咁而家咧小室咧就喺呢個大連排度啊，試一試咧就呢一個SOX Open Dock One 嘅一隻耳夾式耳機咧，究竟喺通話上面嘅效果係點啦？咁電話另外一邊咧就會係 Hugo 嘅。咁啊大連排度就好多車行嚟行去嘅。咁你嗰邊聽我講嘅嗰個效果又會係點先？個人聲 OK。嘅，不過好似個信號唔知佢好輕微，會有時有啲跳一跳咁啫。咁呢個會唔會係同嗰個網絡商有關嘅咧？你覺得？我而家判斷唔到，呢個 moment 有機會嘅可能。而家喺個 app 上面咧，其實之前咧就有一個通話期間咪高風降噪呢一 part 嘅，咁而家咧我就安咗嘅。咁暫時嚟講咧，我聽你把聲咧，其實都響亮清晰嘅。even 咧。而家街上面嘅聲音其實我都仲聽到，啱啱的士經過又有車聲，而家側間又有水聲，又有環境聲，有空氣聲，有大風咁，咩都聽唔到。我覺得你係吹水添。合咗口之後咧，因為嗰一下你聽到個 background 突然間有啲嗰啲咁嘅聲咯，但係我唔知你嗰邊會係咪有啲嘢整緊，或者有啲嘢調整緊，係啊。冇，其實冇特別嘅，冇嘢搞嘅。明白。咁so far嚟講，即係嗰個我講嘅個通話，你覺得都係 OK 清楚嘅，係咪？清楚嘅，同埋我覺得個音量又啱啱好咯，就唔會話真係又勁細聲或者勁大聲。咁即係話咧，而家呢一隻 SOX 嘅 Open Dock One 嘅耳機咧，喺通話效果上面你都算係滿意啦，係咪？滿意嘅 ，yes。好啊，咁啊呢個通話嘅測試嚟到呢度啦，唔該晒 Hugo。唔該晒小室。好啦，咁啊而家咧小室就用緊呢一隻嘅 SOX Open Dock One 嘅一隻耳夾式耳機咧，就做緊個錄音。咁咧指定咗咧嗰個錄音嘅device 咧，就用翻呢一隻耳機嘅。咁所以咧，而家大家聽緊嘅聲音質素咧，都係由呢一隻耳機錄出嚟嘅。咁啊效果覺得如何咧？就歡迎喺留言嗰度話翻俾我聽嚇。試呢一個連線穩定度。咁啊而家咧就用緊呢個 KKBOX 咧，就連接佢嘅。咁啊，試下咧喺呢一個大連排道呢邊行過去葵芳嗰邊，經過幾個唔同嘅燈位，佢係有冇問題咧？
好啦，啱啱咧就過咗兩個紅綠燈，咁基本上咧呢一隻 Source 嘅 Open Dot One 耳機咧喺嗰個連線穩定性上邊都非常之穩陣啊，完全係冇任何古靈精怪嘅情況嘅。咁啊而家咧就去埋葵涌廣場嗰度，咁啊試一試咧佢其他嘅高干擾環境底下係咩狀態啦。好啦，而家咧就去到呢個葵涌廣場啊，咁啊 so far 咧現時為止咧，由頭先喺大連排道嗰邊行過嚟咧，嗰個聲音質素咧都基本上係 keep 到嘅。其實喺街上邊咧，用呢一啲嘅耳夾式嘅耳機，其實都係開放式啦。咁喺嗰個聲音嘅完整度，一定就係冇入耳式咁好噶啦。咁尤其是咧，頭先喺嗰個馬路邊嗰度有好多車，咁啊喺嗰個紅綠燈嗰度啲車又咁揼行又飛過嚟咧，基本上你都好難會聽得到一個好完整嘅聲音。咁所以咧呢 part 咧，其實大家就有留意翻。但係咧，通常咧選擇得呢一類嘅耳機嘅朋友咧，都係希望可以聽到街嘅聲。咁譬如好似佢哋去跑步啊、做運動啊，都可以咧有一個安全嘅環境啊，就唔係話即係純粹係以音色嚟去取悅你嘅。咁呢點咧，我相信大家都明白嘅。咁所以如果大家要揀呢啲耳機嘅時候咧，就記得留意翻啦。咁啊，中移動呢度其實都唔係特別誇張嘅，去到再前少少呢個中國聯通呢度啊勁啦。咁啊，而家咧就經過望少話，不過都有啲鋪頭由呢個電信商轉咗書商啊，咁啊即係證明咧就快又放暑假啦。咁基本上咧，頭先我而家喺度經過咧，嗰個連線穩定度都係 keep 得非常之好啊。用緊嘅手機就係 iPhone 16 Pro Max 啊，咁所以咧大家如果用其他唔同嘅手機咧，就記得自行斟酌翻啦。咁啊，小西咧今次就同大家咧實試咗呢一隻 Source 嘅 Open Dot One 嘅一隻耳夾式耳機啊。咁咧其實之前咧小西都試過好多唔同嘅 Source 嘅耳機嘅，咁有掛耳式嘅開放式，亦都有其他唔同嘅種類嘅一啲骨傳導等等嘅耳機。咁咧我見證到咧，其實 Source 呢個品牌咧就一直咁樣咧去提升佢哋對於呢一個方便性、穩定性同埋咧呢一個開放性嘅一種耳機嘅音色同埋功能嘅。咁今次呢一隻耳夾式咧，我覺得都係一個幾方便到大家去使用嘅一隻耳機啊。咁首先咧就係以前嘅開放式耳機咧就有機會話因為咧就耳掛式啦，咁所以戴眼鏡嘅朋友可能會比較上辛苦啲、拗教啲啦。同埋咧，如果耳仔咧個骨比較上敏感嘅朋友咧，有機會咧係會戴得耐咧就有一個攰嘅感覺，同埋都有個墜力嘅。咁所以咧喺嗰個舒服上面嚟講咧，可能就會可以有進步嘅空間。咁而進步嘅空間咧就係使用咗呢一隻耳夾式，咁佢就好巧妙地咧就用咗呢一個嘅設計咧嚟令到咧嗰個兩個單元位置啦，或者喺一個接收位置咧，可以分開咗兩件嚟做。咁中間咧就用咗一個好柔軟嘅一個彈性嘅物料啊，嚟去令到嗰個兩個耳夾咧輕輕咁樣掂住你嘅耳仔嘅同時咧，令到佢穩固，亦都唔會有唔舒服嘅感覺嘅。咁同埋咧，真心講啊，而家咧我 so far 戴住呢隻耳機咧，都唔覺得有嚿嘢掛住喺度，亦都冇一個重量嘅個感覺，真係好似純粹係有輕輕有兩個嘢掂住你咁樣嘅。佢每邊其實個耳機嘅重量只係6.5個 gram 啊，咁6.5個 gram 咧就真係非常之無感啊，咁令到你咧戴嘅時候咧可以有一個非常舒服嘅感覺。咁另外一個要挑戰嘅位置就係聲音出嚟嗰個效果點樣做得更加好。咁佢哋之前咧Direct Pitch嘅功能咧，其實都可以令到個聲音聚焦非常之好，咁樣射到去你嘅耳窩嘅同時咧，亦都可以保持到個低音啊。咁呢個咧今代都沿用翻之餘咧，就亦都咧俾我感覺都係有啲加強嘅。咁反而咧，我覺得咧最勁嘅位置咧就係通話嘅效果啦。咁通話嘅效果咧，即係雖然唔能夠講話係一個完美嘅有線通話效果啦，但係咧你都會聽到咧佢嗰個聲音嗰個過濾環境噪音嘅能力係非常之好之餘咧，喺我聽呢一邊咧，其實我都就算係一個嘈雜嘅環境，我都可以聽到咧呢一個對方嘅清晰通話咧，呢個我覺得係緊要嘅。因為咧有好多朋友可能一路跑步一路成，咁可能一路跑步一路成都會有一啲嘅通話進行中噶嘛。咁所以呢個狀態底下咧，其實佢可以喺一個嘈雜嘅環境啊，令到你都清楚聽到對方嘅聲音，而對方亦都清楚聽到你嘅聲音咧，係非常之重要啊。咁而另外咧，我覺得咧佢今代加埋呢個杜比 Audio 嘅提升咧，令到大家喺睇戲嘅狀態之下咧，都可以得到更加好嘅效果。佢用到呢一個藍牙 5.4 咧，而家喺個 latency 方面都已經做得好好噶啦。咁再者咧，佢聰明地咧就用呢個 ACC 或者
USB-C 咧嚟去將嗰個信號咧去縮減啊，令到佢嗰個傳輸咧個速度可以更加快，咁啊導致到你睇嘅時候咧就冇乜違和感。呢個我覺得都係一個聰明嘅做法啦。咁喺屋企嚟講咧，我相信咧，如果你接埋你嘅電視機，用呢個藍牙模式連接，其實你係可以一個好好嘅舒服嘅環境去享受到你呢個家庭影院嘅效果嘅。因為咧，其實有好多情況之下咧，你都有機會咧係戴住個耳機去睇戲嘅。咁如果你屋企人繼續喺度生活緊、喺度做緊嘢嘅時候咧，佢嗌你嘅時候你聽唔到咧，其實都幾麻煩啊。咁呢一個玩法咧，其實就可以方便到咧，一邊可以咧繼續有屋企人嘅繼續生活，亦都佢可以呼叫到你幫手嘅同時咧，你亦都可以咧專心睇到你嘅電影啊！今次呢一隻 Source 嘅 OpenDocs One 嘅一隻夾耳式耳機嘅 review 咧就嚟到咗啦。咁基本上咧，我要試嘅嘢都試晒㗎啦。咁如果咧我有一啲功能未試嘅話咧，歡迎大家喺留言下邊咧話翻俾我聽。咁我有機喺手咧就可以繼續同大家試埋喺討論區或者係留言度同大家再分享嘅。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啦。如果大家喜歡條片，請俾個 like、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再撳下個鐘仔，我哋好嘢就會通知叫你睇㗎啦。